神，我們來了！咁琴晚咧，我哋就翻嚟依間 hotel 咧，就係呢一個河畔啦，河畔 hotel 咧就喺呢個烏爾堅嘅，都烏爾堅呢度都就住咗一晚啦。琴晚到咧都差唔多係12點幾1點噶啦，咁太夜咗就直接就 check in 就哇真係太攰啦，就直接瞓覺咯。咁咧而家就一樣嘅時間就係食咗早餐，咁而家就係另外一個景點啦。咁啊如果冇錯，應該係成第5日噶啦。咁啊可能會去嗰個地方叫做火焰山咧，都 OK。咁而家咧就我哋要上車，咁就去另外一個景點啦。咁就睇下導遊講會喺邊度啦。OK。Hello，而家咧我哋又嚟到呢個最勁嘅景點啦，叫做魔鬼城啦。魔鬼城睇到唔睇到嗰隻魔鬼嘅眼啊？魔鬼之眼。所以呢度嘅天氣咧，今日咧你睇我着乜嘢？睇我着嘅係短袖啊，短袖先至證明咧呢度嘅天氣咧就係點講咧？哇！一句說話，熱啦。所以呢度嘅天氣咧，基本上係一直喺度轉㗎。不過咧，琴日咧我哋嘅住嘅地方咧係屬於比較向北邊啦，所以比較凍。咁樣咧，今朝早都係向北邊嗰度就落到嚟呢個差唔多係向中間嗰度啦。所以呢個地方都可能個天氣就會開始變熱啊咁樣。係啊，好曬㗎而家。所以呢度咧係屬於咧出產油嘅地方嚟嘅，出產油嘅地方啊。所以我哋可以睇到，我哋而家咧就要行入去啦，就一樣係要攞 passport 買票啊。咁樣咧就嗱，前面咧就係我哋嗰啲巴士停嘅地方啦。咁對面咧你亦都可以睇到係乜嘢咧？嗱，呢啲咧係轉油台啊，睇唔睇到啊？睇唔睇到個轉油台啊？睇唔睇到？呢度咧都係出產油嘅地方嚟嘅。魔鬼城，我們來了！咁咧而家我哋咧就入去啦。OK 行。哇！頭先邊個講中國貨唔愛？呢啲中國貨愛啊係。嗱，聽講呢個右手邊呢隻啊，睇到上邊。呢個咧就係叫做魔鬼之眼啊！嗱，導遊同我哋講咧，呢一個眼嘅 design 啊，淨係個設計費都可以200萬啊，200萬，睇到冇？就係咁樣嘅啫，好似嗰個 Lord of the Ring Lord of the Ring。睇唔睇到啊？清楚好多嗰啲飛嚟飛去嗰啲啊，呢啲係嗰啲乜嘢啊？蒲公英啊，應該係。哇！成個因為呢度風沙咧就好強，所以你睇，哎呦，你睇上邊，哇，飛到緊要啊真係。不過最好就戴口罩啦，嚟呢度係嘛，就唔會如果鼻哥敏感嘅話咧，就戴口罩咯。咁魔鬼城呢個名咧，佢主要就係因為我睇佢呢啲咁嘅山丘，全部係嗰啲點講係嗰啲風啊吹成嘅咯所以我哋要去睇咯。呢啲係天然呢啲天然嘅大自然嘅咯，呢啲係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就要左邊咧就係呢啲咁嘅火車啦。咁我哋就要坐呢啲咁嘅車嘅，佢就會帶我哋去行嘅地方，排隊上車啦。咁而家我哋就上車啦。尊敬遊客，
呢度叫做克拉瑪依我會診啊，呢都係一個有出產城嘅地方。佢係風沙城啊，風沙城。佢哋咧一般上咧就稱呼呢個叫做雅丹地包咯。雅丹地包嘅意思就係你睇到呢啲呢啲叫做雅丹地包咯。即係由嗰啲風沙嗰啲風吹成嘅，呢個係大自然嘅嘢嚟㗎。呢啲山丘啊，啲風沙丘咧，都係有好多唔同嘅形狀嘅，都係睇你自己發揮個想像力，咁樣咧你睇到你似乜嘢睇乜嘢啦。都我相信呢個魔鬼城嚟講咧，可能就風大嘅時候咧，可能你會聽到啲呼呼呼嘅聲啦，係嘛？所以就好似嗰啲魔鬼咁，所以就叫魔鬼城。咁咧呢個咧就係嗰啲鑽油機啦，鑽油機啊，呢個係世界有名啊。呢度咧就喺度影相啦，絕對有得租嘅，絕對有得租嘅呢度。嗱，啱啱咧我哋就坐呢個車咧，呢個火車咧就嚟咗呢度啦。係火車頭嘅車嚟㗎，就唔係火車。咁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呢個叫做天馬長燒應該係嗰隻啦，喺嗰度你睇到天馬長燒喺嗰度所以我嚟到呢度咧。就暫時俾我哋停一停呢個20分鐘，咁咧我哋呢度就拍下嘢啦，影下相啦。喂，呢個地方要紅色喎，好出色啊喂！咁我黃色唔知得冇咧喂，黃色又冇咁出色喎，要紅色先出色啊喂！所以下次記得啊，你嚟呢度嘅時候咧，呢個魔鬼城係着紅色嚟啊喂，就出色啊喂！記得啊！哇，呢個根本係同琴日嗰個地方完全係唔一樣啊！180、360度嗰個就係雪山。青色嘅，好多樹，有水，呢度直頭乾嘅，係咯。哇，嬲嘅，直頭乾嘅，冇樹冇雪冇水，淨係得嗰啲沙丘咁樣啫。哇，真係所以係另外一個地方嚟嘅，所以要嚟呢度睇下，係啱噶。我相信而家應該係差唔多30幾度咯。有我睇呢度33度都有啊，但係一啲有少少咁嘅涼嘅啫。少少啫，基本上咧就30幾度啦呢度。你真係嚟呢度咧，記得就係唔好似我咁樣嘛嗱，星連呢個都冇帶赤裸裸，就要着長袖比較好啦，曬親嚟緊。你睇個天空，哇，冇雲嘅完全，啲紫外線好強啊！哇，着呢啲衫我睇下曬到你黑啊，曬到你暈啊！其實呢度都係屬於沙漠嘅地方嚟㗎，蒙古包。沙漠嘅地方啦，咁而家我哋就入去翻去啦，嗰度就等一等我哋又去另外一個站啦。庞大的身躯，向我们再现了一个震烁古今的传奇，也让我们记忆起另一段浪漫热烈的爱情故事。杰克和伊斯和阿姨两位天使在天上相聚。就係其實咧，佢就有好多個唔同嘅站㗎。咁咧，我哋就唔係站停㗎，都我哋就會停喺啲導遊同我哋講要停嘅地方啦。咁所以我哋就唔係每一個站停啦。所以啲站咧就會過咯，就唔需要停啦咁樣。呢就叫做魔鬼夫妻啦，呢隻。臉型表情都與剛才截然不同。由於兩張人臉看上去疑似男疑似女，所以我們又稱它魔鬼夫妻。大家手裡的門票上，魔鬼城旅遊公司標誌的設計靈感。哇，有錢哦！
費嘅相咯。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免費攞到嘅相啦。而家我哋咧就嚟翻呢個就出口呢度咧，就去呢個即係呢度出邊嘅餐廳。而家咧，我哋又到另外一個景點啦，所以呢個景點咧就叫做獨山寺大合谷。呢個咧係國家，但係呢個係4星級嘅啫，4個 A 級啊，唔係4星，4 A 級嘅一個景區嚟嘅。哇！所以呢個係屬於咧就過億年嘅歷史㗎啦，億年奇觀啊！所以呢個大合谷咧，佢最主要咧，你可以睇下嗰邊，喺個山，哇！陣咧我哋就要買票入去啦，所以我哋而家就當日就買票啦。所以買票咗就等齊我哋嗰啲團一齊入去睇，都就有啲咩靚嘅景就拍俾大家睇下啦，呢個係入口啦，咁我哋跟住個導遊直直行入去啦。呢度咧就係另外一個景點啦，大合谷啊！睇到成幅畫咁樣嗰啲山喺度嘛？哇！呢度亦都可以俾錢啦，坐嗰個直升機咁啊轉一個大浪，億年奇觀。咁咧就要去逛下睇下有咩億年奇觀啦。哇！呢度都有好多唔同嘅嗰個節目嘅。哇！咁咧你亦都可以睇唔睇到啊？呢個景點你可以行嗰個玻璃橋啊。咁我哋由呢度落去喺嗰邊，哇！真係呢個北疆，你真係要嚟行下。佢每一個景點啊，你都係真係每一個唔同嘅景嚟嘅，睇到冇？所以佢有自己好獨特㗎，係咪？有雪啊，有山啊，有湖啊，跟住頭先嗰度就好似沙漠咁樣啊。呢度咧就係另外一個山咯，睇到嗰啲形狀，哇！真係完全唔一樣啊！哇！但係而家嘅天時應該係我睇下30幾度啊，好熱啊！但係咧，佢有些少風出嚟都係會些少凍嘅，但係就屬於係熱㗎啦。但係佢又唔屬於同我哋嗰度一樣係熱到，但喺度有風咯。你行，哇！一流啊！要真係自己嚟睇下你哋。咩啊？睇到好多靚女啊！冇啊，睇下嗰個咩大合谷嘅景咯。哇！喺度真係好特別，好特別啊！真係好特別啊！你哋自己睇下。但係有機會咧，真係要自己親身嚟呢度睇啊！係啊，係咪？你而家睇我咧係幫你哋，而家幫你睇住先，到時你哋自己嚟睇啊！咁咧，而家我哋咧就準備落去下邊啦。OK， 準備落下邊啦。叫做乜嘢啊？這個叫什麼啊？地腿滑。滑車下去，我們坐這個滑車下去，現在。謝謝啦。行啦，咁而家我哋就由呢度入去啦。準備啦！自己拉了，什麼來這個？不能碰，什麼都不能碰。這個不能碰不能碰，它自己順住下的就可以了。好的，好的。哇，這個叫什麼啊？這個？我知道這個車叫什麼？滑車。滑車上車。我哋就行嗰個樓梯啦。咁咧我就坐呢一個落去。都一個人咧係49蚊咯。一個人係49蚊嘅，嚟到呢度就要試下咯。OK，let's go baby， 爽啊！哇，過癮過癮，哇，爽啊！哇，飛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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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喎！飛啊！哎呀，唔使行到咁辛苦啊喂！飛住落啊！哇，正啊！
好爽。等上嚟嘅時候咧，又可能俾到50蚊你上嚟啊！好正啊！哇！到啦到啦！哇！到啦到啦 ！OK， 到站咗 ，OK， 嚟啲，好啦，到啦，到咗，應該差唔多係1分鐘係話，1分鐘嘅時間咯。哇，到啦，所以而家我哋就行過去啦。嗱，呢度咧有另外一種景色啊，你唔睇到啊？哇！你哋自己慢慢欣賞一下。呢個叫做大峽谷啊，應該行得而家咧呢個時間就冇水啦，因為夏天啦。咁樣咧，哇！再行喺嗰度睇下先。哇！下低有公路㗎喎，下低有公路。你而家咧個時間咧就係7點幾啦，但係你睇個陽光仲係咁光啊，咁光猛啊！點啊，盧兄啊喂，得唔得啊？風景好唔好啊喂？風景係得嘅。啊？因為呢個地方係咪？啊！如果馬來西亞人啦嚟到呢度咧，同馬來西亞呢度真係馬來西亞係冇嘅地方嚟嘅。係啊，啱啊。冇嘅地方，但係一定要你哋一定要嚟到親手搭機去影，親自眼去睇，你哋睇到呢個。咁而家你就幫佢睇住先啦。我幫你哋睇住先啦。我哋嚟睇咗先。到時佢就自己嚟啦嚇。感受唔同啊，你練啦。係自己親自嚟睇，同埋你自己攝影嘅，我哋攝影俾你睇唔到嗰個感覺。係啊，爭好遠啊！你嚟 feel 下嗰種壯觀啊！係啊係啊，真係好靚㗎，真係好壯觀啊！可以用壯觀嚟形容啊！你又睇到嗰啲山啊，你又似到好似一個神廟啊，或者係嗰啲神廟啊！個建築咁樣啊，下低個鐘。唔係喎，我睇到好似佛咁樣喎，我睇到好似一尊一尊嘅佛咁樣喎，睇唔睇到啊？係咪啊？一尊一尊嘅佛咁樣喎，好似。尤其是遠遠嗰邊啊，你真係要嚟睇睇啊！哇！邊度遠遠？遠遠嗰個青色嗰度啊，嗰啲人，哇！真係啊！哇！真係呢個大峽谷，無可言容啊！你再睇啲山啊，係一山還有一山高，就係嘅。係啊！哇！最遠嗰度就雪山咗係咪？山啊，喺度啊，雪山。哇！真係犀利啊！呢啲係點樣講咧？上天嘅製造啊！呢啲係哇！真係一流啊！呢句嘢寫啲乜嘢啊？億萬年嘅過去啊，扭轉星移，我依然愛你啊！呢證明咧呢個地方有過億年，我哋已經唔係講緊百年歷史咗啊，係講緊億年咗啊，睇到冇啊？係講緊億年嘅歷史啊，係啊，過億年啊！真係人生啊，短短嗰幾十年啊，嚟睇下呢啲過億年嘅嘢啊，你講值唔值得啊？真係值得到難咯！哇！咁我行玻璃橋咧，應該都係要俾錢啦。我行過去睇一睇，影張相俾大家睇下。咁咧，我哋就行翻上去啦。落嚟就容易啊，喂！上去嘅話，攰唔攰啊？問東姜糕啊！大家翻去記得用啊！而家係透氣咩啊？咩叫做上氣唔接下氣就係呢種啊？係咪啊？之後腳痛係咪？哇！真係查問東姜知啊知啊！哇！呢叫做上氣不接下氣啊！繼續努力啊！嗱，呢個城市咧就叫做培屯啊，就佢應該係去食個晚飯先啦，然之後先再翻酒店啦。呢度咧就係培屯啦，中文咧就叫做培屯咯，咁廣東話叫做葵屯啊。所以而家咧我哋到咗一個地方，哇！呢個真係好似一個大城市咁樣嘅，咁咧我哋而家咧就行去食我哋嘅下晝餐啦。而家係9點，我哋喺呢度係有高樓大廈噶。有高樓大廈，嗱呢啲咧細細架呢啲係應該就係載貨㗎係嘛？好多嗰啲即係代替我哋嗰邊嗰啲摩多啊，我哋就嚟呢度食咁樣。
個係火鍋啊，一人一鍋㗎，全部係有冇咩靚嘢啊？牛、魚，又都係牛。哦，冇雞，冇豬。啊，真係太漂亮啦！哦，我哋而家咧就出去攞啲醬料。啊，醬料在這邊自己拿的是嗎？哇！條料，哇！呢個咧就好似我哋馬來西亞嘅海底撈啊咁嘅款㗎啦。啊，料自己調，小食自己攞。哇！呢個白色嘅唔知乜嘢嚟㗎喂，試下睇。首先開始就一定要啤一啤氣先，因為實在太渴咗、太熱咗。哇！爽啊！呢個係後生嘅糖毛啊，睇落跟住就擠啲豆腐啊，到咧就嚟睇我哋呢度咧，我個咧就嚟嗰個菇類嘅湯啦，呢個菜落菇落菜菇落，試下呢個餅。煎餃好食㗎，哇，很好吃哦，非常好吃。雪花牛，雪花牛肉，呢度寫係10秒鐘嘅時間啦。試下呢個雪花牛先。五花肉，五花肉呢個係要65秒嘅，呢個係65秒嘅。啲牛啊，新鮮嘅牛，真係零舍唔一樣。嚟到呢度就要食牛啦。哦，嗰嚿魚啊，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大概60秒鐘啊，每一樣嘢。今年入邊食最多牛啦。一餐食咗我5年，最少5年嘅覺得太飽啦，食到好飽啦。有没有会跳？咱们俩一起跳。可以啊，有來大哥出啊。对，沒事，你先開始。你先背多水，隨便一跳，有點氛圍感好。可以啊，最近嗰個出啊。哇！餘興節目啊！有餘興節目啊！money kah money拍照，還有可以啊 ，OK， 來，大合照，對，1、2、3，木船扁扁，好吃，耶！我呢啲真係全部都係新鮮切㗎，全部都係新鮮嘅牛肉嚟嘅。我哋你睇下，響嗰個海底撈啊，多唔多食？全部都係嗰啲啊，雪硬咗㗎。呢度嗰啲咧係新鮮嘅。如果係中意食牛嘅咧，真係靚啊！過嚟呢度，哇！我同你講，啲牛啊，所有個部位啊都有啊，全部有最靚啊！你睇到呢啲牛肉新鮮嘅，全部擺喺度嘅。這些都是嫩的牛是嗎？小牛。對，就是肥瘦相間的。哦，肥瘦的啊，最好的。啊，最好的。啊，對，它上你看上面帶點肥油，對，肥瘦相間吃它會更香一些。哦，純粹那個肉太瘦了嘛，對，吃的有點柴。對。啊，特別是我們人都喜歡吃帶點雪花的。哦，這是特別好的。這個就是老闆啊，又帥又年輕的大老闆。哇！啲刀工幾靚幾快啊嘛，哇！睇到冇？哦，嗰個有牛嘅另外一個部位啊，係中意食牛嘅話，真係可以嚟啊！
一流啊！OK，我哋食完呢個晚餐啦，晚餐食完咗啦，咁就到我哋嘅酒店啦。咁今晚咧，我哋就住喺呢個陪團嘅酒店，所以呢個酒店嘅名咧就叫做新疆潤景國際酒店，潤景潤感國際酒店，新疆嘅啊。哇，好攰咗啦！一朝早啊就玩到夜晚啦。我而家咧就 check in 咗，就馬上就休息。聽日同樣時間7點半再見，Good night。